啦，咁我哋咧去問你我諗到第二 part 嘅問題，呢個係一定要問嘅，因為 Chadwick 呢一個球手咧好個人特色好強啊，我真係覺得你係，即係最明顯嘅就係啲人睇到哇出波咁快嘅喂，做乜咁好趕時間啊？即係好多人都會場邊啲人會喺度講呢樣嘢嘅，咁但係我自己睇到就其實好爽嘅呢件事，亦都好好睇嘅，因為唔會咁多等待嘅時間啦，即係睇喂真係。好入局好快，咁同埋啲波都有喎，咁真係幾好睇嘅。咁點解你出波會咁快咧？你係特登練到咁啊，定係有啲咩原因咧？其實我真係唔知嘅。你話出波快呢樣嘢咧，其實我真係唔知。我覺得我都唔知係咪係因為我急個人，或者係唔想諗咁多嘢，就咁掉個波出去算，我都唔知。但係就呢個亦都係我打波嘅節奏。嗯。咁我唔係即係好多時啲人話你專登逼到我哋，我唔係，呢個係我自己嘅節奏。我係有個前輩Tony Tong 佢教我嘅，佢話你自己練，你唔好話出一個波係10秒鐘，出一個波20秒，一個波出3秒，唔可以，你一定要係喺你每次出波都要同一個時間。咁我就佢講完呢番說話，我就翻去又諗過轉念，咁我就去到 practice 嗰陣時咧，我自己 practice，咁我就去碌波出去 draw 落去，一出手我就係自己上 mat 出波最舒服最順係幾多秒，咁我就一路就希望用翻嗰個時間咯。咁我就係大概我諗佢先5秒內出咯，即係一上 mat 大概。又話冇練波嘅，原來練得咁精嘅。以前㗎嘛呢啲好耐之前嘅事啦，係。係啦，咁到而家一路sorry，咁你碌到即係其實你初就係嗰段時間係大約係幾多歲到嘅？即係啦，你頭先講緊話 Tony 即係 Tony 同你講係啦，我已經翻咗嚟啦。我諗嗰陣時係2001年到，即係20年前啦。哦，咁再之前你細個打嘅時候，又冇乜留意自己係咪咁快嘅？我就係 Tony 睇到我，我出好多波都係唔同時間嘅，即係佢睇我打 PBA 嗰啲 qualify， 佢就坐喺度睇，佢就睇呢個波點解你會可能5秒出咗，第二個10秒，即係佢睇到跟住佢即刻，佢好好嘅，佢又好肯教新人，佢就即刻過嚟糾正我，係啦。佢話你記住呢樣嘢，咁我就到而家我都記喺心裏，咁到而家我都會話俾人聽，即係 Tony 教過呢樣嘢，係啦。呢個就係所謂嘅，我諗都係pre-shot routine 啦。而家就算而家國際上嘅教練都成日會講嘅，就係大家你出波前嗰個所有嘢都係一樣嘅。咁頭先 Chadwick 所講嘅時間係一個 very very good point。咁除咗嗰樣嘢之外，有好多人會覺得我出之前要點樣，即係做呢下，總之球都一樣，盡量做到。咁呢個就係咯。而家就算好 modern 嘅 coaching 都係咁樣俾意見人。係咁，你有冇留意到咧？如果碌得快嘅時候，會唔會有時有啲意想不到額外嘅 benefit 咧？即係會令到對手亂晒龍。呢樣 I don't know。會有，我覺得會令到對手係可能令到佢急咗。帶快咗佢係嘛？所謂係帶快嚇，令到佢急咗。我有見過你同人打，仲係同嗰啲幾好，即係高水平嘅對手打，對手都真係比我平時結快咗好多，帶快咗。咁而你係贏嘅嗰場波度，咁我自己覺得，不過呢個唔係特登，即係頭先正如你所講，係啦，呢個唔係純粹係做翻自己 natural 嘅節奏，即係你係咁就係咁，係啦。我諗呢樣嘢係個重點嚟嘅。係。咁但係咧，就雖然你出波好快啦，但係你而家香港咧，啲人出波都幾慢嘅喎，普遍呢個係咁所謂嘅slow play 咧，有時即係啲對手有時係好慢嘅。咁你覺唔覺啊？覺，我最近都對過一個係咁樣，咁。但係我以前呢樣嘢會好 disturb 到我嘅，即係我會真係俾佢令到我打得唔好嘅。但係
到而家啲係對咗太多呢啲對手咧，咁就個人化咗。咁 as long as 佢唔會用啲真係又話成日要個 toilet break 啊，要去飲啖水食啲嘢先去，每一個波都要飲啖水先去出球。我真係見過有球員係咁樣嘅，臨場真係每次都要飲啖水擺低先去出波。咁如果你唔係用嗰啲咁樣嘅方式嘅話咧，咁我 OK 嘅。咁如果你用呢啲方式，我唔會好 respect 呢啲人咯。因為 as I said before，即係如果你真係好波，你一定係會贏到嘅，係咯，係啦。咁係咯，我呢個我完全同意啦嚇。咁但係點樣應？你話你而家好咗啦，應付，咁其實係點樣應付咧？係做翻自己嘅節奏。冇錯，係咪咁？係啊，對我嚟講係，我就繼續個節奏，即係我出完波行幾步，跟住即刻行翻落嚟。咁每球都係咁樣，我唔會理佢點樣。如果佢唔理我嘅話，咁咪冇事咯。咁佢跟翻佢個節奏，我跟翻個節奏。但係好多時可能佢會跟咗我嘅節奏，咁佢就錯咗咯。呢個都係一場另一種嘅鬥爭嚟嘅。係一個係咯，係啊。因為即係如果兩個都好快咁啊，好舒服啦成件事。咁但係如果一個好慢，一個好快咧，咁慢嗰個亦都會受壓，因為我搞好耐我先出一個波，但我出完之後咧，你唔夠5秒佢出咗又到翻嚟，咁我喺個 mat 嘅時間我多好多，咁我漸漸會覺得喂死啦，我係咪拖累緊場波啊咁個壓力喺呢度。咁快嗰個又係，喂我快碌完，我想15秒後就出下一球㗎啦。咁但係你搞到我成分鐘後先出到下一球，咁嗰樣嘢又好窒嘅。咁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 balance，一個鬥爭嚟嘅，係咯。係咁係因為喺香港我自己留意到都係真係好多慢嘅對手嘅。咁首先你講嗰樣嘢點樣應付佢哋，即係堅持翻自己嘅節奏，我諗呢個大家都要吸收啦。係，好似我最近對過一個，佢係啱啱開始 lawn bowls 嘅，咁佢係一個 golfer 嚟嘅，咁所以佢喺後邊，即係 you know as a golfer 咧，你後邊又要即係好似有啲 practice swing 啊，跟住諗清楚點樣先去出波咁樣。咁我啱對住一個就係咁樣，但係佢係一個好 nice 嘅 person， 即係佢慣咗，因為佢係 new bowler，咁佢用翻 golf 嗰個 mentality 去打。咁打完我都同佢講話，其實唔需要咁樣嘅，你只係 you know 你最緊要之前成日有 practice， 咁你一落場你就唔需要去諗咁多嘢去出個波。呢個大家都要留意翻，因為可能有兩種噶嘛，有啲就係對手係特登做好多嘢拖慢個節奏。Yeah. 我都有聽過有啲球會話，可能有啲球手會直情講，即係賽後或者賽前喺度講，即係呢個係 part of 個戰術嚟嘅，直情係。咁我自己就覺得呢個唔係太好啦。咁但係另一種就佢真係慢，佢個人個 natural speed， 正如你頭先所講，我 natural speed 係要20秒嘅。咁有時你耐咗，你會。其實咁樣真係好難會 feel 到，但係你打得耐咧喺個 game 度，你會 feel 到呢個人係邊類。係。咁亦都係好似頭先你講咁，如果係譬如睇場 single， 睇咩比賽，如果佢兩個都係快少少，嗰場波係精彩好多。即係你好似啱啱睇完 Aaron Sheriff 嗰啲係嘛？即係快到咁佢3秒出波係嘛 ？Ryan Bester 嗰啲3秒出波，如果佢兩個對嗰陣時咧，真係好精彩。係啊，喺呢個係啊，觀賞價值上面絕對係啊，因為有好多時啲比賽好慢咧，我見到就算啲好高水準嘅，咁可能下邊啲 comment 咧，因為有 live stream 嘅，下邊 comment 都唔會太好睇嘅。但係如果場波係又快，出波又快，又水準又高咧，咁其實真係可以吸引到觀眾嘅。即係喺呢個喺呢個運動嚟講，呢件事其實係聽落好似冇乜可能，但係其實如果個個都係咁咧，個個都會 Chadwick 咁咧，其實理論上係真係我自己相信係會多啲人坐喺度睇波嘅，因為件事係爽啲啊嘛，真係我唔會太多時間坐喺度睇住你企咗喺度，你企咗，我唔係好想睇你企咗喺度，我想睇你打波，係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其實我諗，好，我哋暫時呢一集同 Chadwick 講住咁多先嚇，我哋下一集再同 Chadwick 講多啲，大家可以隨便 like。